跟住到自家設計嘅手鏈款，呢個係成條咧都係碎銀粒粒不規則嘅，成條都係純銀。咁呢條咧係16cm，我手圍係15cm。咁我示範一個16啦。咁我16嘅話咧，我就可以扣最入嗰格啦，扣到最入嗰一格。咁仲有個尾鏈可以校咯，呢個扣到最入，咁啊得返半隻手指位剩啦。半隻係啦，呢一個係16加2.5尾鏈，我手圍係15cm，帶出嚟嘅效果就係咁樣啦。成條都係碎銀咧，呢啲係好好襯嘅，因為其實本身呢個款咧，我哋都賣咗好多條噶啦。呢個款咧係黃牌，咁但係本身咧佢都有頸鏈㗎，但係而家呢個粒粒咧，因為係缺貨啊，呢個原材料缺貨，所以咧暫時得返手鏈。咁手鏈完咗就唔知會唔會仲有呢個 item 啦，因為頸鏈已經冇啦。好啦，你哋睇住先啦，幾靚呢個款式，多謝晒。